呢對喇叭咧係 TAD 嘅喇叭，我唔係會試呢對喇叭嘅。佢嘅存在咧係為咗一部擴音機而來嘅。我相信大家咧就喺睇題目都知㗎啦。咁就係咧金桑子 Acuface E88嘅旗艦合併式擴音機 Pure Class A。好啦，將個音量校翻正常，我哋正式開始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呢，就係 Acuface 日本國寶級音響金桑子嘅最新旗艦 Pure Class A 嘅合併式擴音機 E88。呢部機係直頭佢未出啊，就已經有觀眾問會唔會試啦。正常嘅發燒友都想試啦，不過都要等有貨源充足啲先再試嘅，咁總算都唔係太遲，所以咧都係非常之興奮嘅啊！咁啊，正式介紹之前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就記得訂閱我哋 freefasan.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就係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有好多幕後花絮喺嗰度睇到，包括我第一日開呢一個金桑子咧就已經 po 晒相上去 Facebook 噶啦已經。I need somebody to hear, somebody to know, somebody to hate into nightfall, and you're not here to get me through it all。 一個人就要開半日噶啦，唔係，攞咗個車先，係啦，即係把手嚟嘅。Remote。好小心啊！落鉗膜一塵不染，一個指毛都冇嘅全新 Acuface E88， 我係咪即係誇張得滯啊？我哋都要碌佢出嚟先得，掂唔掂 ？OK， 掂，唔該。咁呢一部 E88咧就係金桑子為咗慶祝佢哋建廠50週年嘅紀念作嘅第一炮啦。咁佢 total 出咗幾部機嘅，第一部咧就係 E88啦。咁啊作為呢個 Pure Class A 嘅旗艦合併式擴音機咧，佢係將佢哋嘅3850嘅前級同埋 A250嘅後級個技術擺咗落呢一部合併式擴音機度，所以呢部機咧無可避免地咧就要做得比較大部啲，高係高啲嘅，係502mm 高啊。咁但係點大部咧都係一部機一條電源線啊。功率方面咧就係8盎50瓦，4盎咧就係100瓦，2盎咧就係200瓦。機身嘅重量咧就係36公斤，都係重嘢嚟㗎啦。循例講個後邊啦，右邊開始，下邊 AEC 電源插有底㗎，唔係一般日系嗰啲冇咗個底係用雙重傳源，呢個係正常有底 AEC 電源插。跟住兩組好大型嘅 bipolar AB speaker 啦，跟住上面呢一排 RCA、PO、Main In、Input 5組 Analog RCA 立體聲模擬輸入，跟住下邊全部 balance 啦。PO 同 Main In 都分別有 balance 嘅選項嘅喎。Main In 咧係有得俾你校偏下晒嘅，一地二負三正咧係金桑子 default setting。咁如果你想轉翻做一地二正三負咧，就有得俾你校嘅。三組balance 嘅 analog input， 好，跟住呢度有兩組係 option card 嚟嘅。咁其實呢個係容許你兩樣都加，又可以加解碼，又可以加唱頭放大，一部機咧就基本上成為完全體㗎啦。
好啦，咁我哋咧就當然唔係開兩粒螺絲啦，係開咗兩粒螺絲，跟住側邊板係開咗1、2、3、4、5、6、7，每邊7粒螺絲，再開埋頂板另外嗰8粒螺絲，我哋先可以開到個頂板嘅。OK， 開咗大火牛一隻啦，落咗個金屬罩啦，2支等於1支細細罐嘅咖啡咁大支嘅水塘，特別訂製嘅每支6萬 ml 嘅超級無敵濾波電容，功率管喺度。後級就除咗 Class A 之外咧，咁 E88亦都係有佢哋廠方嘅技術啦，就係叫做 MCS Multiple Circuit Summing Up。咁啊，除咗全平衡嚟到去處理之外咧，輸出嘅零件咧全部都用並聯放大方式啊。每個聲道嘅放大模組咧分別有6個 MOSFET 嘅功率晶體啊，並聯咁樣放大，咁啊令到輸出阻抗降低啦，從而咧就令到佢嘅 damping factor 阻離係數提高啊。咁即係點呢？咁即係控制力會高啲啦。佢嘅 volume control 咁係叫 AAVA 啊。好簡單咁講呢，就係佢同一般嗰啲可變電阻啊，或者係啲吸進電阻啊嗰啲咁嘅渦輪掣唔同嘅。佢係透過呢個 VIIV 嘅轉換呢嚟到控制電流量，嚟到控制音量啊。咁就變咗唔會好似傳統嗰啲音量控制咁樣呢，就會令到個信號有衰減個問題啦。換言之，信號經過渦輪之後呢，個失真係幾乎係冇變過嘅。所以成部機嘅信噪比咧係可以高到去107 dB 啊。Option Cut Phone Low Stage 同埋解碼有個不鏽鋼板獨立屏蔽，好就係咁多。咁而家就我哋睇到個機面啦，哇！你睇下個高度，真係與別不同啊！即係有冷氣機嘅感覺啊，金桑子牌冷氣機。咁我哋睇到個機面啦，冇錯啦，而家嘅金桑子嘅 Field Class A 擴音機全部都係用 LED meter 嗱，你唔好問我點解啊，我係問咗廠話佢哋覺得咁樣好正，咁就咁樣啦嚇。好啦，我哋開像板睇睇入邊係乜啦？哇，好治癒，好靚。OK， 好，低音高音嘅 Tonal Balance 調校，跟住通抗操着咗你就可以校啦，熄咗你校都冇用。DAC 暫時冇嘅 ，MMMC 唱得放題冇嘅。反上呢個有用㗎 ，Display 個燈開關好合理好正常嘅一部合併式擴音機要有嘅嘢，嗰啲有齊㗎啦。閂翻埋佢，繼續聽歌。咁用少少時間講下今次夾配嘅 TAD 喇叭，型號咧就係 E1TXK 3路4單元啊，90mm 鎂合金嘅中音加埋皮高音配合出嚟嘅 CTS 同軸單元啊。咁大家見到喇叭嘅兩邊咧，好似有兩塊圓餅餅，其實咧係一個 ADS 嘅導流孔啊。呢個喇叭嘅阻抗4音，靈敏度88 dB， 唔係超級難推，但係肯定唔易推，所以咧就真係要攞 E88 出嚟咧服侍下佢啦。好快脆咁講埋個聲啦，咁你聽我揀翻嚟嘅錄音咧，都知道我今次實試咧好多嘅管弦樂大爆棚嚟到去試下，因為用佢嚟試一啲好偏頗嘅嘢，人聲啊、歌仔啊，其實就難佢唔到嘅，梗係揾啲大場面試一試佢啦。好多人亦都覺得金桑子咧不嬲係賣音色，冇錯，我唔會反對嘅。金桑子嘅音色的確係非常之吸引啊，
咁但係佢擴音機個控制力個推力呢，唔係用嗰啲好刺激嗰啲嘭嘭聲啊、兜錘窩面啊、拳拳到肉啊嗰啲，唔係嗰啲嚟嘅。特別當你用到 Pure Class A 嗰陣時咧，唔會覺得吃力嘅控制力呢，係更加之令到你去聽一啲非常之 demanding 嘅音樂嗰陣時咧，輕輕鬆鬆咁樣就將音樂應該要表達到嘅嘢都拱晒出嚟啊！而呢一樣嘢呢，亦都係 Pure Class A 嘅強項，因為 Pure Class A 呢，基本上就係要將硬件嘅潛能谷盡，盡量咁樣發揮。咁當然，如果佢推一啲好似我而家用緊嗰對 ATC。以前嗰陣時係無源咧，我相信就要用前後級更加高嘅功率去推佢啦。咁但係如果係今次呢一對咧，正常啲嘅喇叭咧，正常啲嘅 TAD 喇叭咧，就完全冇問題啊。咁今次金桑子嘅 E88咧，繼續係好照顧到佢嘅前級啦。同一時間佢個後級咧，亦都係有 Pure Class A， 今次仲要係用到50瓦。講真，唔係話足夠推動大部分喇叭，係可以足夠令到大部分喇叭都表現得非常之好。如果你唔係諗住買一套6位數好勁抽嘅大 Masa 嘅前後級呢，我諗呢一部合併機已經係可以應付到一啲前後級 user 嘅要求噶啦。咁金桑子慶祝50週年呢，就推出咗幾部機，唔係淨係 E88嘅，另外一部呢就係 C47嘅唱頭放大器啦。咁今次呢，亦都同場加映下啦，見下個樣啦。佢係有呢個 balance 嘅 input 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留意下嚇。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日本金桑子50週年紀念作首炮合併式擴音機 Pure Class A 嘅 E88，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掣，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通知。呢條片咧可能會長過12分鐘少少啦，因為我其實就唔想啲片太長，我想盡量係每一條 review 片都 keep 喺12分鐘之內。好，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下次再見，係咁，拜拜。